快睇估到，一嚟係呢個三房單位啦，人咧超多啊，咁大家無視啲人，咁啊梗住嘅。我就已經留咗間房，咁啊就都冇乜問題嘅，就其實就三房咯。佢有啲特別之處咧，就係咧嗰個露台咧會係斜斜地嘅，浴室就配翻名廁房啦，露台廳，咁呢個兩房梗廚嚟嘅。呢個咧就做咗改動，即係做咗啲裝修。你見入門口咧就係對住廚房，之後客飯廳、細房、浴室、主人房，咁啊快地睇埋間一房。入門口位啦，人山人海，咁啊睇到幾多就睇幾多啦。係開放式廚房、露台、主人房、浴室，俾個 zoom in 俾大家望下先。咁呢個係嗰邊嘅大基建圖嚟嘅，即係例如有啲咩啊，咁就之後就係模型圖啦。嚟緊就去出價單噶啦，大家快啲揾我啦噃！我哋去睇示範單位啦，直接睇實體，到時再入飛，祝大家抽到錢籌。提大家吓，咁佢示範單位呢個樓底會低咗噶，實質係有3.1米嘅，到時見。